好啦，大家好啊！歡迎翻到嚟我哋轉台前5分鐘，我係阿盧。我係超仔。好，今集我哋講咩啊？今集我哋係講曖昧啊，又係男女關男女關係啊係啊，今次曖昧時期嘅甜與苦甜與苦啦，甜與苦邊個作㗎呢個標題？真係甜與 AI 苦作㗎喎，好似係。唔係你先，其實係你咯，懶係有問，懶係書面語咁。今集其實係同大家分享下呢個，同埋分享討論下呢個曖昧時期嘅奇怪行為啊，或者戀心行為。戀心行為係咯。咁其實咁曖昧時期大家都應該經歷過啦，相信大家都有經歷過嘅。咁其實曖昧時間最開心係咩啊？就係曖昧，曖昧時間最開心係咩？就係曖昧呢段時期本身嘅嘢咯，就係嗰種不確定性咯，就係有少少到底佢係咪中意我咧？哇！佢有個色路俾出嚟，好似係中意我，哇！好開心啊！會唔會係戀愛腦咋？即係點啊？即係覺得個個都中意。係即係男人咩三大錯覺，他喜歡我。咁兩大係咩？另外兩大係咩啊？我唔記得，我能殺他好似係。嚇！即係好似即係打機啊！咁極端嘅。係咪打機？即係我可以反殺佢咁樣，即係係啊！即係打撈我可以打撈咁樣，即係到我可以反殺佢嘅咁樣。係。咁今集就同大家嚟討論下其中一個啊，就係曖昧時期嘅奇怪或者戀心行為啊。咁其實，喂，你有冇啲咩經歷啊？我有，梗係有啦。但係曖昧嚟講咧，因為其實喺我情竇初開之前咧，有句説話係令到我係啊，做咩笑咧？你唔好咁開心住先。係有我中一啦，嗯。我中文老師，佢就喺度你中意分享。中文老師？唔係，不是。跟住佢就唔係師生戀嘅故事。哇！呢個有仲有得加嘅，如果係咁，但冇有嘅。跟住佢就喺度分享一啲戀愛啦，佢就話即係你哋都啱啱踏入青春期咁樣，可能會有啲戀愛。哇！會咁明目，即係會咁主動咁樣討論呢樣嘢，你老師？好似係即係類似講到呢啲 topic 啦。哦。跟住佢就話曖昧咧，最開心就係唔係佢話一段戀情或者拍拖咁樣咧？佢話最開心就係喺曖昧嘅時候，佢覺得。咁啊真係喎。係啊，係咪？你覺得係嘅？我覺得係嘅。你覺得係？佢又點樣？佢就係話，因為曖昧就係我啱啱所講咯，就係有種不確定性，即係哇，佢係咪中意我咧咁樣？跟住你個心就有少少亂咗沉船啦，或者啲人講話。跟住如果對方一做一啲回應咗你嘅方式啦，或者有啲 response 俾你，你會好開心。跟住係咯，咁樣就會戚住你嘅心啊，咁樣影響到你嘅情緒，所以佢就會覺得呢個係好開心。但係我自己唔係咁睇喎，即係我自己覺得曖昧咧係一段痛苦嘅時期，因為就係、當然有好多即係算唔係單戀嘅時期？係咯，單戀即係唔確定咯，最主要係我最享受嘅就係確定咗之後嘅嗰種戀情。其實都係因為喺曖昧嘅時候，你唔知道哇，究竟佢中唔中意我㗎？係啦。跟住之後咧，即係好成日會有嘅習慣啊，就係、可能你覆完佢之後，佢唔覆啦，隔咗一陣。真係。跟住之後咧，你就會話：唔覆我都唔覆你啦咁。呢個係你。哦，係啊。即係我去搞12個鐘唔覆我。我12個鐘啊，真係。佢12個鐘後覆我啦。係。跟住我再隔多12個鐘唔理佢，你唔覆我啊嗱。喺度。係，我會。以牙還牙。真係，我都有時會有少少呢種心態嘅，但係通常我都會覆得比較快。如果曖昧對象，大家係咯，跟住12個鐘我真係誇張咗。其實喺即係今集啦，都會同大家講下唔同嘅奇怪行為啦。咁其實有幾個嘅，啱啱都講過第一個啦。係。第一個就係秒讀不回或者忽冷忽熱。忽冷忽熱。秒讀不回嚟講，你有冇試過？秒讀不回我未試過，即係我好少睇人哋有冇 read 我嘅信息嘅，即係你唔開藍剔嗰隻嚟嘅。我開藍剔啊，但我唔會睇佢係咪藍剔咯。因為我都試過嘅，我試過就係、即係可能係我 send 完俾佢啦，跟住佢係秒讀嘅，秒讀嘅，但係唔覆喎，又唔在線喎。係咯，就會諗哇，點解佢係咪忙緊咧？係咯，係咪做緊其他嘢咧？定係我講得太悶咧？定係佢冇興趣咧？係咯，咁我應唔應該 send 到個 message 咧？係咯，真係。如果 send 到個 message，佢會唔會覺得我好煩咧？哇，好多內心戲。係啊，就係會咁咯。曖昧嘅時候就係咁。因為係啊，你沉船咗之後咧，跟住就會哇，好在意對方，好在意係啊，跟住就有少少反而好想對方對你有回應咯。係啦，所以就會好想諗啊，究竟點解佢係會咁樣做？
點解佢係咪真係忙緊咧？定係佢唔想理我啊？係咯，係啊，定係我使唔使再 send 啲嘢啊？定係會再 send 嘢，佢會覺得好煩啊？係啊，會諗好多嘢咯，即係又會猜測對方嘅呢個行為啊，係咪即係我有氣咧？即係佢咁樣覆我，係咪即係 OK 咧？咁樣可以更進一步。係咁，其實仲有另一個嘅就係忽冷忽熱。係忽冷忽熱就係講緊可能佢呢個時候成日覆你嘅，但無端端會消失咗。哦，我有試過，反而係喺交友 app 度忽冷忽熱咯，就係有個女仔啦，咁啊 match 咗佢之後咧，咁就喺度傾啦，一開頭都幾熱烈嘅。咁跟住咧，突然間即係正常大家每日都會傾偈喎，跟住傾下咧，突然間有2日啦，佢完全唔覆我喎，跟住我就覺得係可能佢已經有新對象定係咩咁樣啦，跟住有少少都唔好話失望嘅，但係之後有少少佢有忽冷忽熱咁樣，跟住突然間2日之後、3日之後咧，佢又突然間應翻我，佢話咧呢2日咧，佢係去咗一個離島度參加咗一個呢啲禪修計劃咁樣，總之就係要靜下心來，佢就需要手機係完全唔用。係咪老作㗎？我唔知啊，奇怪嘅。係咯。唔係我有聽過有人真係去呢啲禪修嘅，但係點解無端端消失咗2日，但係無端端係咯，就突然間好奇怪 send 翻 message 過嚟，但係又好熱烈咁傾偈喎。佢嗰陣時咧，我哋仲未約出去嘅，跟住之後佢仲主動約我出去睇戲啊，有成。但係我就覺得有少少唔適合咁樣，所以我就冇繼續。因為我覺得其實交友 app 入面忽冷忽熱啦，其實係正常嘅，因為交友 app 有時唔會彈通知啦，頭先。係。跟住一係就其實佢係一係就即係可能成個 app 佢唔係成日開啦。咁其實有呢2個情況咯。都係嘅，但係如果佢無端端係咁話去禪修嘅話，咁真係好奇怪。係咯，佢又冇講過我事先，突然間講完，即係突然間做完之後先講，就有啲好奇怪嘅事咯。係咯。咁其實喺即係點樣回覆咧？你會或者係點樣去到解決咧？忽冷忽熱，我會。其實我係冇主動權㗎，因為佢忽冷忽熱咧，個主動權喺晒佢手上啊。咁啊係。係啊，其實我係唯有繼續 normal flow 咁同佢傾咯，即係會，同埋我會睇下盡快推進，可以約出嚟面對面傾，會就冇得對我忽冷忽熱啦，因為面對面傾你冇得唔應我咯。其實我覺得可以，即係如果你真係喺呢段忽冷忽熱嘅情況之中咧，你係可以去調整自己心態咯，可唔可以咁講？係啊，調整自己心態。喺自己心裏面唔好咁多獨白氣先，即係可能話即係我知係好難唔諗嘅，係好難㗎。但係真係要克制住自己，唔好亂諗。係。即係可能對方真係對你冇感覺咧，係咪先？即係你幻想咗呢個。係咯，所以唔好幻想咁多住。首先。咁多住，因為我覺得係咯，即係忽冷忽熱係好棘嘅，你有冇主動權可以修正？如果人哋係對你忽冷忽熱。第二個咧就係約見佢咧，成日都推，即係唔會想同你見真人，但係咧就喺線上面咧就瘋狂同你傾偈，會迴避你。迴避我，但係如果我講啲曖昧啲嘅説話，佢都會回應我嘅。會回應嘅，但係你一講到出街就迴避你。咁我會覺得即係淨係想識個網友喺度大家 flirt 下啫。我覺得佢嘅目的就係咁。咁你會點樣應對啊？我會覺得冇乜 feel 喎。如果冇得出嚟見嘅話，即係可能我會 set 個限期俾自己。我發現好常用嘅嘢咧，就係一個策略，就係 set 個限期俾自己。即係可能1個月咁就，如果都唔想出嚟見嘅，咁就next 咁。會唔會有一個機會係當你係測試啊？定係咩啊？備胎。哇！咁慘，即係淨係得傾偈嘅備胎。或者可能喺佢男朋友唔理佢嘅時候，佢就揾咩你？我會咁係更加慘咯，即刻要斷啦！呢啲係真係到最後會受傷嘅只係自己啦。係啊，受傷嘅即係我覺得真係要俾自己，即係好似你咁講啦，即係要俾一個限期。係啊，即係約幾多次？約可能問咗3-4次都唔出嚟。人哋三顧草廬都係3次就出嚟啦。三顧草廬之中啊！你問咗佢4次都唔出嚟就放棄啦，係咪先？其實如果佢3次都唔出嚟，你都識仲難請過諸葛亮。係啊，即係其實佢都可能喺度拒絕緊你啦。仲難請過諸葛亮。係啊，又或者係佢真係
即係可能你哋未熟，要睇下邊個情況咯。即係可能如果你真係傾咗，你覺得傾幾耐先算係可以約出嚟嘅程度？我覺得要睇大家傾得熱唔熱烈嘅。如果熱烈嘅話咧，我覺得持續可能2個禮拜至3個禮拜就可以約出嚟咯。我都認同嘅。咁如果真係傾2個禮拜、3個禮拜之後，約咗3-4次都唔出嚟嘅，咁啊真係要放棄，即係要諗諗。放棄咯。如果係咁，我會放棄咯。係，如果真係即係可能睇時期嘅，即係1個禮拜你就想約佢出嚟，咁我覺得有啲太早。係有啲搶嘅。係啊，即係大家約出嚟傾下咧，同埋始終可以見埋個真人係唔同喎，真人散發出嚟嘅氣質啊或者樣各方面。哇，講到真人，係呢個交友 app 真人，哇好似扯開咗話題。係突然間扯開話題。就我諗起一個好笑嘅，係請講。就係佢講緊真人，即係出到嚟喺街頭見到佢唔啱樣嘅就掉頭走，你掉頭走咗，好慘啊！原來哇係個鬍鬚核突嘅肥佬嚟嘅，我唔知邊個 post 見。但係我覺得咁係嗰個人都有啲撲街啊！即係佢自己擺一張好靚仔嘅相或者好型嘅相，但係其實佢真身係唔係咁嘅。依家有邊個唔 P 圖㗎？真係，但係唔好 P 得太誇張，即係完全係唔同物種嚟嘅咁樣。係啊，唔同物，係啊，唔同物種，唔同物種有啲。有啲傷人啊！我啲俾你攻擊到啊！我唔係針對你。我啲俾你攻擊到，唔好意思。哇！第四，咁我講到第四個就係會成，即係可能你有互相 follow IG，係，即係可能佢會成日出 story 嘅，但係咧就唔覆你 DM。其實之前講過㗎呢個，但係嗰個係情侶關係，呢個就係 crush 入面嘅。哦，但係我想問 crush 呢個字係咩意思？係咪單戀？即係你自己中意佢？係，即係人哋唔中意你嘅係。咁我就呢個唔一定係。唔一定係。實際我想變化呢個字。唔一定。明白。OK，繼續。咁你又覺得點咧？我覺得，哇！如果唔覆我 DM，佢係 like 都唔 like 㗎。即係不讀不，唔係即係已讀不回咁樣。唔係即係送達咯，即係灰剔。我會好失望，我會因為得唔到 response 我就會有啲失望。但係已送達啊！係，我會有啲失望。如果佢隔咗可能，哇！點解隔咗2日都仲唔睇我 message？隔2日啊！係啊。咁如果係已送達2日，同埋已閱讀2日咧？已閱讀2日係慘啲喎，我覺得，因為人哋係直頭讀完都唔想覆你啊！即係佢不讀不回咧，可能都係太忙嘅。因為有時其實我都係覆得比較慢嘅人嚟嘅。因為可能我都試過4日之後先覆翻嗰個人喺 IG 度，即係唔係覆啲曖昧對象，我係覆啲 friend 咁樣。但係如果佢連睇完之後都唔想覆你咧，咁你都自知係咩事啦。咁如果嗰個曖昧對象係即係可能佢唔覆你，但係佢喺 story 度 po，story 度 po， 可能佢想睇戲啊，有冇人一齊睇咁樣？我有啲 friend 係成日用呢個把戲㗎。我有個男仔 friend，即係佢係成日喺即係追緊個女仔嘅時候咧，佢就會開 IG story 話：哇，好想睇呢部戲。係，跟住好似你，我好似即係講緊差咗你嘅。我係會即係 po 啲我想睇嘅戲咯，或者係我知道對方原來想睇嘅，咁我就會 po 個 trailer，或者係相關嘅 post 或者 story po 喺個即係 po 喺個 story 度。但會唔會淨係得佢一個可以睇到啊？即係你係會 po 咩密友，淨係佢一睇到啊？咁啊，有啲誇張喎！即係靠啲誇張，即係你唔會嘅，你係會 po 晒。即係你個 friend 係會嘅，即係我 friend 都唔淨係密友 at 佢一個人，係唔成個密友得佢一個人嘅啫。我聽到有啲人係會咁做，即係又喺 Flash 度睇到話，哇！有冇人明？開完密友淨係 set 佢一個，俾個 story 佢睇，而佢又覆咗你嘅嗰個開心感覺咁樣，即係 Flash 度有時會有啲人咁樣問。即係呢個都係曖昧期可以運用嘅一個策略或者手段咁樣咯。咁其實喺即係除咗頭先講嘅啦，其實仲有一個就係可能係有一啲踩界嘅小玩笑。係。點為之踩界？你覺得 crush 之間？性騷擾有少少。哇！咁呢個會太極端啊！太極端嘅，即係你男女情侶之間都性騷擾都太極端啦，係嘛？即係唔話性騷擾嘅，即係講少少開黃色笑話，黃腔咁樣，開黃腔講下啲黃色笑話咁樣。咁即係呢個有少少踩過。咁你覺得男女情侶關係就可以講黃色笑話，但係睇下對方係點咯。主要都係睇對方 enjoy 唔 enjoy 呢個黃色笑話。即係如果佢 enjoy 都得嘅。
係如果佢 enjoy 嘅咁都得㗎。咁如果我唔 enjoy就係性騷擾啦。係啊，係啊。咁你仲有啲咩踩界啊？仲有啲咩踩界？即係明明都唔係男朋友嘅，但係你竟然喺度嚇我草。你做咩好似對我講咁樣？我冇做過啲咁嘅嘢喎。冇。但係即係點？即係可能佢嗰日 post story 話我同咗一個男仔出去咁。係啊。跟住就話：哇！點解佢同男仔出去啊？係啊。咁樣咯，呢啲係啲踩過界咯。係啊，咁真係有少少踩過界，即係可能要 mon 住你去邊。係咯，即係未一齊已經咁有控制欲咁，好似。係啊，咁真係有啲 over 咗嘅咁樣。係啊。我覺得。你覺得有咩踩過界行為？踩過界咪就係頭先你講嗰堆咯。OK。其實我都覺得嗰堆，即係如果真係遇到咁嘅情況啦，或者你可以嘗試同佢溝通咯，即係可能我見有啲人係直接話呢個玩笑，我係唔係可以開呢啲玩笑嘅人嚟喎，跟住就將佢個對話 po 埋上個 story 度，因為嗰個人係有少少即係性騷擾咁樣嘅對話，所以係咯。咁除咗奇怪行為啦，頭先講嘅奇怪行為，大家如果有啲咩再多啲嘅奇怪行為，或者你遇過啲咩好奇怪嘅，你好想分享嘅，都可以去IG DM 我哋或者留言，我哋都可能會下集分享下。係啊，一齊分享下。係啊，但係我哋會匿名㗎，我哋一定匿名。咁跟住之後第二個啦，就係呢一個戀心行為。係啦，戀心行為就真係好多可以講。好多。即係可以升溫嘅。係啦，升溫到我曖昧點樣可以慢慢升溫咧？我覺得首先就你要同佢見得多，你相唔相信曝光效應？曝光效應。即係你係咁見到嗰個人，對佢好感就會上升咁樣。其實都會㗎，係因為你成日對住佢啊嘛。係啊，成日對住佢。好中意佢咁樣。咁有啲誇張。係。就會中意佢。同埋我哋都唔好練咁多啦。嚇！我唔會中意你啊，講真。但係我都 agree 呢樣嘢嘅，即係你要出現多啲喺佢個視線範圍內。出現多啲喺佢生活圈入面。係生活圈入面同佢一齊有多啲交集，即係咪就係因為咁樣咧？所以啲人喺同事咧就好易撻著，因為日見夜見。咁如果你同事全部都係男仔，唔係我唔知你想講咩喎？你做乜搞咁樣？睇嚟你對呢啲方面我以為你想咁講喎。得你會想像到，我都想像唔到啲咁嘅嘢喎，真係。OK。我淨係想像到，如果你同事全部都係可能60 up。OK。50 up 咁就冇啦，唔會有。呢個都有少少 relate 我陣間想講嘅嘢。不過係你講翻戀心行為。係戀心行為，我覺得有個 top 5、top 6啊。係請講。第一個就係會記住你嘅喜好。哇！呢個真係好 sweet，我覺得尤其係用落對啲女仔度好 sweet 咯，即係你記得佢，哇！我唔中意食花生，你幫佢走咗花生，跟住佢中意咩甜度咁樣，佢幫佢即係下次嗌杯飲料嘅時候咧，就已經自動幫佢做啲。手搖。可能佢中意飲啲咩茶？係啦，中意飲啲咩茶？跟住你記得喎，哇！咁佢就即係唔好話女仔啦，其實我都會覺得幾 sweet 嘅。佢食完飯中意撩邊隻牙先？呢個有啲癲啊！呢個大癲。佢行路會踏出邊隻腳先？呢個我自己都唔知，呢個好誇張呢個。你行路中意踏出左腳先？你記得？我唔知。你知我就驚啦。或者係佢有啲咩過敏嘅食物啦，或者佢唔中意啲咩？係咯。即係唔中意，可能係唔中意芫茜嘅。係啦。佢唔中意食鹽，即係佢唔中意食好多菜嘅咁樣。係咯，但係你覺得呢啲係咪都要俾對方知道？因為我有個 friend 咧，佢又聲稱自己係巨蟹座啦。嚇！但係跟住你等我講埋先。佢就聲稱自己係巨蟹座，跟住咧佢就話咧，佢成日都好中意暗中付出。佢幫個女仔可能做咗好多嘢，佢同我分享佢做咗好多嘢，但係個女仔係唔知自己做咁多嘢嘅，即係咯。其實我諗女仔都應該暗中會察覺到。暗中察覺到。我唔知啊，佢講得。但係我覺得喺曖昧期間係唔需要俾對方知咁多嘢住。如果唔係暴露晒自己底牌咁點算？暴露晒自己底牌，但係我係即係個女仔唔係 aware 咗，原來我有做咁多咁細心嘅行為。其實呢啲細心行為係即係我覺得敗係真係自己講出口，
同埋會感動多啲，或者會感情升溫多啲，係佢自己察覺到翻。真係佢自己察覺到係最好。咁樣係最好嘅嘢咯，即係唔需要所有嘢都講晒出嚟，但係真係會記住我平時可能佢同你一齊去睇過戲嘅，你中意睇啲咩戲嘅，或者食爆谷中意咩味嘅，中唔中意食爆谷嘅，驚唔驚凍嘅，又或者係一齊嗌嘢飲嘅時候，你會嗌咩嘅咁樣？哦，係咯，記得呢啲。如果真係會自己記得細節，係會更加感動多啲。如果係女仔嘅話，係。咁第二個啦，第二個就係主動將你放入計劃。放入計劃係咩意思咧？即係可能未來嘅計劃，即係可能佢知道你中意睇呢個演唱會嘅，跟住就我又中意嘅。我買咗2張飛啊，連一齊去睇。哇！呢個真係好好用啊！你呢個或者係係啊，或者係哇！佢就嚟即係佢會記住你中意邊個團，跟住就嚟開演唱會啦。佢 follow 嗰個嘅行程或者係嗰個資訊就話：喂，就嚟開咯，要唔要一齊搶飛啊？咁樣。係啊，咁直頭多咗個話題添啦。我都會咁用啊，即係我而家同我女朋友一齊之前咧，咁我了解佢中意聽啲咩歌咁樣，咁我都會聽下睇下佢有咩活動。佢就會話有好多話題可以同佢討論咯，即係哇嚟緊會有演唱會喎，你會唔會去睇啊？咁樣係咯，我覺得喺行程上面有預留對方一個位置，係都會即係都會感情升溫嘅一個曖昧期間嘅暖心行為。係，我都覺得係。第三個就係你無端端消失咗之後，佢會關心，但唔會過界。點樣消失？唔會過界，即係我唔覆佢。即係可能你真係好忙嗰日做嘢，即係可能你做嘢做咗4-5個鐘冇覆嘅，真係好忙，所有嘢好多嘢做。咁跟住之後佢就會間唔中彈幾句出嚟，哇！你做緊啲咩啊？多唔多嘢做啊？咁樣。哦。即係可能都唔會好多嘅啲 message，可能係2-3句。哦，如果係咁啊，我會覺得反而對我嚟講咧，可能唔知係我嘅觀點定係咩啦。你覺得好煩？我覺得有啲煩嘅。如果係4-5個鐘，但係如果可能係成日嘅話，咁都幾好嘅。4-5個鐘，可能2句咧，4-5個鐘。2句，我都覺得有啲煩。因為我自己會係接受到4-5個鐘唔覆都係合理嘅。係咯。我自己係接受唔到。你係接受唔到嘅？所以我會點？即係如果對方真係4-5個鐘冇覆我啦，我會問你下你係咪忙緊啊？會唔會太長啊？即係好似我一定要即係唔會過界咯。即係可能係忙緊啊，做嘢記得小心啲喎咁樣咯。咁都 warm 嘅，都 warm 嘅。或者係努力做嘢啊咁樣咯。即係可能隔一句咁樣，跟住就即係可能等佢覆再覆咁樣咯。可能係一啲暖心行為啊嘛。係暖心嘅，係暖心嘅呢個。即係叫佢加油咯。係咯。跟住其實我覺得喺拍拖都啱用嘅，其實。係呢個拍拖都好啱用。冇錯。我想講我哋講嘅呢啲。第四個就係願意道歉。但其實 crush 會道歉咩？即係佢會做錯啲咩啊？我都想知佢會做錯啲咩喎？點解願意道歉咧？即係可能係佢喺行程上面嘅編排不足，即係可能你嗰日出街約會，即係編排不足啦。即係可能佢預唔夠時間，又或者係佢冇提前買定飛，係咪啊？哦，咁呢個都係嘅，即係起碼唔好發脾氣啊咁樣，即係願意道歉修正。係咯，其實我覺得修正係最重要嘅，即係可能點樣去到補翻呢個鑊咧？係啦，點樣補翻呢個鑊？排定第二個行程。係啦，你排定第二個行程，要俾個女仔睇到你有多重準備，你係一個好細心嘅人，好細膩嘅人，有補救嘅方案咁樣。係咯。跟住去到第5個啦，第5個就係喺你面前願意做自己，都願意聽你講嘅。做自己都真係重要嘅，但係唔好真係做晒最真實嘅自己。真係唔好攤晒出嚟咯。係啦，即係可能攤自己優點出嚟應該話。係啊，你間唔中分享下少少咯。其實攤缺點都有用嘅。都有用嘅，但係唔好攤咁多。即係可能你講下有時認下錯都，即係可能認下低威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嚟嘅。都係嘅，都係嘅。跟住第6個咧就係照顧你嘅邊界，就唔逼你分享啲咩。OK，即係唔會逼你分享你工作。喂，你而家做緊咩啊？係啊，幾多錢人工啊？有冇車有冇樓啊？我睇過連登，佢就係話。我知你講咩啦？你知我想講咩？我知講你講講。你翻到屋企未？係翻緊咁夜嘅。係啊，連登仔嘅交流方式。係啊，咩食咗飯未？咩未食？跟住點解嘅？係啊，
想食咩咁樣？係啊，好騎啊呢啲就想係。食拉麵，食咩牌子啊？係啊，咩牌子啊？咩佢問佢咩牌子？沐浴我有露啊嘛係啊，問佢咩牌子，好癲啊！黐線。咁其實啱啱講呢啲亂心行為，大家即係可能適量嘅係 OK 嘅，但係如果過量真係好似踩界咁樣咧，就真係會破壞喺曖昧之間嘅關係咯。哦，係啊，但係我有啲小妙招啊，即係曖昧嘅，小妙招，即係唔係小妙招嘅，應該我哋可以講下有啲咩 signal 係曖昧嘅 positive signal，可以令到你會大家段關係更上一步，因為愛得昧咧正常都係會想一齊㗎，係咪？係啊，係咯，所以我覺得討論下咯，即係我在我而言咧，男仔角度去睇啦，我覺得我而家就係講緊啲可以有啲咩行為可以做啊。即係例如就首先我啱啱一開頭講個曝光效應咯，即係出現多啲喺佢圈子度，即係出現多啲喺佢眼度，跟住同埋你可以揾佢多啲咯。即係我覺得男仔咧，即係可能，但係我覺得揾佢太多會太扯，係會太取嘅，所以你唔好揾太多。跟住咁矛盾嘅。係你出現多啲曝光喺度，但係唔好太多。係，但係你唔好係咁扯住佢，令到佢覺得辛苦。係啦，跟住我發現咧，有時咧有啲即係我係男仔角度啊，而家係。即係女仔如果會即係飲完一杯嘢啦，我飲完一杯嘢，佢話係咩嚟？我都想試下，跟住即刻一齊飲咧，我覺得呢個對我嚟講會有啲曖昧。哇！但係如果對方有口水病咧，即係我有，即係佢有口水病，即係佢咩口水病？我諗起一個廣告，就係佢飲完飲過，跟住剪咗佢嗰個廣告咧。佢飲完日本㗎，即係佢個女仔飲完一啖，跟住可唔可以飲一啖啊？跟住推俾佢之後，飲完之後咧，個女仔拎翻剪咗佢飲落去。好搞笑，係啊，呢個嘢搞笑。但係如果對方真係咁樣咧，咁你都知咩事啦，仲使問？即係點啊？即係咪冇氣咯？走冇氣，即係可以走啦。係啊，鳴金收兵啦，可以退出啊。係啊，我覺得如果真係係一個 signal 嚟，其中一個 signal。係啊，真係 signal。係啊，我自己覺得係咯。跟住嗱，仲有啲咩可以升溫咧？呢個我覺得係會有少少升溫嘅，即係哇，因為我自己係唔中意掂人哋口水嘅。係啦，跟住第二樣咧就係身體接觸。我唔知係咪關身體嘅荷爾蒙或啲咩事啦。即係你同個女仔喺度行咧，本身係間唔中掂啊，係啦，間唔中掂下咁樣咧，跟住你睇下佢有冇縮開啊，或者點，跟住又未去到拖手嘅程度，係絕對唔即係可能拖手啦，揈下手，跟住咁啱掂到，係啦，嗰下睇下佢有冇洗手先，係啊，即係有啲身體接觸，洗手先啊，少少嘅輕微嘅身體接觸，睇下佢有冇咩，去沖涼啊，係啊，睇下佢有冇哇即刻避開或者即刻點樣彈開先，係啊，咁彈開就係一個signal唔中，係啦，跟住呢個同埋我覺得呢個可以令到少少升溫，即係如果各位女士咧係想令到曖昧升溫，都可以主動地有啲少少身體接觸，真係咁樣碰一碰佢咁樣，係咯，即係隻手碰一碰，手碰一碰啊，或者手臂碰一碰啊咁樣，大家行埋啲啊咁樣，跟住一個手踭揮開，你呢個就有呢啲啦，跟住係咯。如果我係作為男仔嚟睇，我會覺得呢個係一個升溫嘅 signal。咁跟住仲有啲咩咧？係啦，仲有啲咩咧？就係仲有啲咩咧？你自己都唔記得啊？你就我記得啦，就係你哋嘅話題咧，係一定要延伸到去一啲 deep talk 嗰啲嘅話題，即係例如即係唔係流於表面嘅一啲好膚淺嘅嘢，即係係咯表面啲嘅嘢，例如食嘢啦，淨係唔係你哋覺得即係表面啲就係食嘢，即係就係邊間好食啊咁樣啲餐廳，呢啲就係表面少少問題。一深入啲嘅話題咧就係戀愛觀嘅嘢，咁你隨住問佢呢啲咧。咁你都可以發掘到呢個人嘅戀愛觀係點，同你夾唔夾？即係例如咧，我覺得你哋去到某個位咧，就可以問下佢有冇拍過拖啊咁樣。通常我覺得咧，曖昧嘅時候會做，曖昧嘅時候會做，呢個係一個升溫嘅一個 key point 咯，即係我自己嘅策略。即係睇下愛情觀夾唔夾咯，或者係價值觀一唔一樣。係啦，即係如果個女仔突然間新識嘅，無啦啦問我，哇，你有冇啲咩拍拖啊，或者點樣咧，我就會覺得，係會呢個 catch 到嘅一個 signal 先啦。咁跟住同埋我會覺得有少少曖昧啲咯，因為你同人分享咗呢啲咧比較私人啲嘅嘢。咁你會分享到可能你同以前個 ex 係相處係點啦，跟住你分手嘅原因啦。咁你可以討論一啲例如啲分手原因，大家相處嘅模式應該會係點啊？理想嘅型係點啊？咁樣咁講咗好多呢啲咧，我會覺得同嗰個人即係就算唔係曖昧對象咧，都有種更進一步咯，個關係係啦，即係。我戀愛觀係其中一個啦，但係我覺得係必須要談論咯，呢個就可以
係大家更進一步咁樣。我覺得喺即係頭先咁多個角度啦，都係女仔方面出發。呢個女仔方面出發，唔係啊，男仔嘅話係其實好似係再簡單易明啲。係你講係嘛？係點？即係好似係佢會好 care 你咯，就係永遠所有嘢都好諗住你。係咯，即係我都唔識講，但係唔識講。係啊，永遠都係即係可能係所有分享嘅嘢，又或者係佢特登分享嘅嘢都係同你有關。哦，咁呢個都係嘅，分享嘢同你有關，即係你中意嘅。原本可能其實係冇興趣嘅，即係我睇咗有套戲叫咩《他和他的戀愛花期》。哦，我都有睇過呢套嘢，呢套好睇，幾正，我係好有 feel 啊！對於呢套，跟住就係一開頭咧，個男主角咪喺度影嗰啲廠定唔知咩嘅，係跟住其實係根本唔知做乜噶嘛，要外人去睇，跟住個女仔又同佢一齊喺度睇呢啲咧，跟住最尾佢咪話：唉，其實都唔知有咩咁好玩，鬼死咁悶啊！但係其實就係為咗因為同呢個曖昧嘅對象一齊，所以佢先去做呢樣嘢，就係接觸曖昧對象嘅興趣啦咁樣，跟住係咯，講多啲咁樣。即係其實喺成個過程之中，呢個奇怪頭先講嘅奇怪行為啦，其實算唔算係一個 negative 嘅訊號啊？喺曖昧期間，奇怪行為即係忽冷忽熱。定係其實對方係想捉弄你咧？點樣捉弄？即係可能係測驗下你夠唔夠係啊，中意我咁。係啊，其實呢啲奇怪行為係咪係一個測驗嚟嘅？我自己唔係太中意呢啲測驗，因為咁但係一點都要經歷㗎呢啲測驗。係，但係你個測驗唔好太嚴苛咯。太難就會好多人都 fail，我覺得。即係都要睇，都要睇嘅，都要睇，可以測驗下嘅。即係例如係咯，即係可能一個禮拜就約你出嚟，覺得太快，想要多啲時間，係冇問題嘅，可以測驗下嘅。但係如果你話可能傾過3個月先可以約出嚟，咁冇問題嘅，呢個係 respect 嘅。但係我就會覺得大部分人都未必做到呢樣嘢。如果真係去到一個好 negative 或者係好明確嘅唔確定嘅時候，咁其實都係一個好主動嘅息路，真係要退出嘅時候。係啊，退出嘅息路。咁如果係呢個時候，咁大家其實都真係要，即係可能要睇下大家互動點樣啦。咁如果真係唔 OK 咁，咪讀對方講其實你係咪唔中意我啊？哇！你咁直接嚇？唔會㗎，我係會，即係有時我係會嘅。嚇！你係會點啊？你講，你會直接問對方，你係咪唔中意我？如果真係去到好不可收曖昧緊㗎嘛，不可收場嘅地步。嚇！差唔多曖昧完啦，call單添啦。call單我，跟住你就曖昧咗4個禮拜、2個月、3個月，跟住咧5個月，咁我就直接問你係咪唔中意？如果太長嘅係啊。唔係點解你會問佢係咪唔中意？我會問，我會直接。我做咗啲咩？唔係，如果已經 call 單咗，我會離場。我會覺得，唉，咁算啦。即係主動退出。即係一係咧，你就喺趁有 feel，你覺得勝算大嘅時候去表白。一係咧，我呢個我自己啦，就會一係 cool down，你 feel 到個關係 cool down咗，其實係知道嘅。其實喺退場之後啦，大家都要即係可能去轉移下自己注意力咯。係，唔係？但我反而覺得你退場之後咧，要揾第二個新嘅。唔係，你可以問嗰個女仔。嗱，呢個好強係咪？你會覺得好強？好強啊！嗱，如果唔係同事嘅話，你可以問。即係我講緊呢啲係交友 app，即係唔係同事朋友咧，就或者可以朋友推介嘅人。朋友推介都可以問一問嘅，即係你同佢冇咁熟啦，即係唔會再見㗎啦。其實可能咁你就可以問一問佢咯。我覺得即係問我如果退咗場之後唔會再問啦，係咪啊？問嚟都嘥。睇你想唔想改啦。我會問，唔係我未試過問啦，但係我有啲 friend 會 suggest 佢問嘅，而佢啊真係透過問咧係發掘到自己嘅一啲缺點或者做唔足嘅地方，跟住佢真係係咁改進咧，最尾成功咗，係交友 app 度，係啊。咁都係一個成功例子。係啊，佢係成功例子。但其實我覺得主要普遍都係即係可能要轉移翻自己注意。如果你真係會覺得唔開心嘅，咁就唔好再睇翻你傾過啲咩。呢個曖昧後啦，已經係直頭 cool down 咗嘅，直情 cool down 咗啦。咁你就唔好再睇翻做點樣轉移注意力。真係唔好再諗。即係去做翻自己生活上面嘅嘢會好啲咯。係啊。咁其實曖昧真係着嗰份甜啊，係嚟自一個不確定性啊嘛。頭先講過。係啊。咁就係喺呢個邊界上面游走，即係曖昧定拍拖，係啦，拍拖嘅邊界。中唔中意我咧？咁就係靠啲奇怪或者戀心行為去令大家感情升溫。咁大家又遇過啲乜嘢？即係好奇怪，或者好即係原來佢咁樣做，我真係會中意佢多啲嘅喎。係咯，我好想同佢一齊啊！你把聲都好似好錯。我好想同佢一齊啊，咁樣咯，咁樣嘅。如果大家都遇過咁樣嘅行為嘅話，歡迎喺下面留言
最暖心或者最奇怪係咯，或嘅一啲者最奇怪 crush 嘅嘅經歷行為，可能大家印象最深刻都係啲比較奇怪嘅經歷，可以同大家分享係可以下究竟有分享下啲乜嘢，或者睇 IGDM 我哋，或者有啲咩我哋可以秘訣啊？討論下，係啊，有啲咩秘訣可以令大家感情對升溫 crush 各位嘅感情升係溫，啊，可以快啲喺戀愛大師埋一齊。係咯。咁我哋都唔係戀愛大師嚟嘅，我話啲聽眾可能有啲係戀愛大師，我都可能係啊，我哋兩個戀愛白痴嚟。冇錯，做咩靜咗一下？你唔因為有得你？啲傷心，唉，係啊，傷心嘅好啊！真係大家歡迎喺下面留言。如果中意我哋呢一集嘅話，就歡迎下面 comment、like and share 啊！係冇錯，咁同埋記住訂閱我哋，係大家密切留意住下一集，可能就係講翻呢個 crush 嘅行為。係啦，好啊，大家我哋下集再見啦！下集再見，再見，拜拜。拜我係阿拜 L，我係超仔。拜拜。拜拜